開80日之前，我哋得到屋主嘅信任。80日後嘅今日，我哋交翻一間佢期待已久新屋俾佢，即刻帶大家參觀一下。嗱，今日帶大家參觀嘅咧係一個宏志苑嘅一個綠表居屋，280尺嘅單位啦，屋主咧2個人居住嘅啫。咁佢嘅要求就係話，佢哋要有一個好大嘅收納，同埋又要採光，同時之間咧又要有一個隱蔽嘅私人空間。所以我哋就設計咗呢個嘅今年最新出嘅一個叫做油砂面嘅長虹霧化玻璃3連動緩衝趟門。好，開！嗱，呢個趟門嘅特別之處就係大家會見到啦，一個緩衝嘅一個效果啦，同埋咧佢係兩邊都可以開嘅，因為今次呢個單位咧個冷氣機係 set 咗喺埋邊。哇！一開係咪感覺到涼浸浸咧？開咗呢邊之後咧，好大嘅採光，哇！對面望到睇得體育園啊，好爽啊呢個單位。好啦，咁啊講多少少裏邊嘅設計啦。下邊冇路軌，完全係唔怕棘腳或者床塵嘅，非常之舒服。好啦，我講上少少上面先啦。嗱，個冷氣機咧就 set 咗喺呢度。咁我哋喺床頭位置咧都唔會浪費空間，做翻一個 display 櫃啦。埋邊都係一個大嘅儲物空間嚟嘅。然後床頭位置咧用盡晒所有嘅儲物空間啦，做翻個床頭櫃啦。嗱，呢一個設計咧，大家要留意啦。冷氣機就算壞咗，成部褪出嚟換咧都冇問題嘅。咁好啦，入到嚟呢度啦，當然啦，大儲物空間啊嘛，所以我哋做咗一個50cm 嘅儲物地台床。成個床揭起咗之後咧，一個超大嘅收納空間嘅，用盡晒。呢度入邊好似延伸咗出嚟。哦，係啊，因為咧呢一度床頭咧做咗個床頭櫃啦，咁我哋唔想浪費咗個空間，所以就將下邊嘅空間咧由個床斗嗰度咧通埋去用，咁就非常之咁方便啦。因為咧客人都大多數都知道啦，曾經有用過都知道，如果呢個位床頭櫃咧落到地下嘅話咧，其實咧有咩問題？會跌咗落去攞唔到。我幾驚你講過話個人跌咗落去，啲嘢咧好難攞到嘅。嚟緊呢個位置咧，屋主放梳化啦，對面咧就做咗個電視地櫃嘅啫。到時咧成個電視咧就掛上牆，咁成件事咧出到嚟咧就非常之咁簡潔啦。咁啊再講埋個廳先，嚟到呢個位置咧，入門口左手邊咧，我哋嗱一般 C 字櫃你見過啦 ，L 型嘅櫃你都見過啦。嗱今次呢個就犀利啦，波浪形嘅 L C 字櫃，有咩咁犀利？犀利啦！咁當然唔使講啦，我哋嘅弧形設計啦，係啦。全部有好大型嘅收納量啦，咁因為屋主啦，其實個衣櫃咧就唔夠佢放衫咁，所以呢個位置咧都會幫佢再放埋掛衫嘅位置啦。中間呢個位咧內彎嘅一個大型嘅收納室。呢邊啦，今次咧屋主咧都升級咗做呢一個嘅岩板嘅台面啦，同埋中空位置加翻呢一個施耐德嘅電路櫃啦，同埋一個內彎嘅大理石飾面板。咁啊當然啦，因為餐台就會收埋在呢個櫃裏邊啦，略開出嚟俾大家睇啦。開咗出嚟之後咧，就係一張8人餐台，仲有喎張餐台，你唔想擺喺呢一度用，其實呢一張係活動嘅餐台，係啦，咁啊就一個波浪形嘅 L 弧形 C 字櫃啦。咁再過嚟少少啦，嗱講咗廚房先啦。首先我哋將個門咧收窄咗，個目的就係做呢一套嘅油砂霧化長虹玻璃 PD 門嘅。咁開咗門之後咧，裏邊咧就可以係一個廚櫃位置啦。都係接㗎。係湯接門嚟嘅。點解你做呢個設計嘅？因為咧呢個位置原則咧，如果我成隻門做到咁大隻嘅話咧，呢個嘅台面嘅位置咧係做唔到出嚟，呢度會頂門嘅。咁所以我哋咧收窄咗隻門之外咧，再做埋 PD 門咧，令到呢個位置咧極度慳位。OK 入嚟。嗱咁係啦，我哋屋主啦做翻個電磁爐啦，下邊咧呢個係個散熱位嚟嘅，全部都係下邊啲儲物位置啦。嗱中間呢個位置咧要留意一下啦。我哋用咗個斜角位去做翻一個圓形嘅星盤，咁你一啲大型嘅湯煲啊或者其他嘢全部都可以放落去用。而轉角位咧，我哋做咗一個雙開接門嘅，成個位置咧，你要唔要試下捐入去啊？我啱有諗。係啦，都可以捐到入去用埋呢個位嘅。Let's go 下一個地方。好，嚟到呢一度啦，入門口嘅位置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放雪櫃嘅位啦，上面會有吊櫃嘅。而呢個位置亦都同樣地呼應翻對面做咗個大圓角嘅一個儲物櫃啦。OK， 搞掂入嚟，咦，又有一隻 PD 門喎。嗱，睇唔睇到裏邊？嗱，因為今次呢個浴室嚟㗎嘛，當然唔可以睇到裏邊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雙層油砂玻璃門啊，就係。好，咁呢個又係 PD 門嚟嘅，入到去呢度啦。同樣地咧，呢個位收窄咗，做咗個燈掣啦，係啦，開門亦都係勁慳位嘅，係啦。好，咁啊入到嚟呢度啦。首先我講呢個位置先啦。閂咗門之後，咦，原來裏邊咧都有一個好大嘅收納櫃嘅喎，全部都係儲物位置嚟嘅。上面仲有假天花啦。咁屋主今次就唔希望做玉屏啦，咁到時咧係掛玉簾，係咪好特別？今次做咗個斜嘅洗手盆櫃，方便咧我企喺呢一度咧就可以用到。我坐喺呢一度咧，前面咧都仲有足夠嘅空間，智能嘅坐廁啦，大概係咁樣啦。好啦，咁啊今次嘅280尺居屋單位極速80日完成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你嚟緊有單位，無論公屋、居屋或者私人屋苑需要裝修又或者訂做家私嘅話咧，記得揾我啦。follow我哋嘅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啦，拜拜。